今日咧，我想介紹一款型嘢啊，冇錯，就係呢款 Eder Era Crossover Converse 嘅 Wave Trainer， 非常之靚仔啊！嗱 ，Eder Era 咧其實係嚟自韓國嘅，我本身咧就比較中意啲日系啊或者啲日牌噶啦，我比較少留意一啲韓國嘅而家一啲潮牌啊，但係呢款 Eder Era 非常之正啊，所以咧就入手咗，同埋咧今次呢一款嘢真係好型格啊！不如而家就開箱睇下佢有咩咁正先。如果想支持下我介紹更多鞋款、衫褲俾大家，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，仲會不定期有會員專屬最新資訊，就當買本雜誌咁咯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好啊，又嚟講鞋啦。今日就係講呢一款嚟自 Eder Era 嘅 Converse Wave Trainer 啊。嗱，呢款鞋咧，Wave Trainer 已經係出咗好耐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 Crossover 呢一個嚟自韓國嘅 Eder Era， 我覺得係非常靚。我喺網絡上面見到咧佢嘅相嘅時候咧，已經非常之中意㗎啦。首先咧，因為本身佢係一個非常之好 sharp 嘅一個藍色啦。咁我本身咧其實都幾中意藍色嘅，咁但係咧雖然我少着藍色嘅鞋啊，因為咧我最近都比較偏向着啲低調啲嘅鞋啦。你見到我經常開箱咧都係啲黑色啊、白色啊或者灰色嘅鞋款比較多啲。咁呢啲比較 sharp 嘅鞋款咧，其實我以前咧都好中意嘅，但係咧近年真係少買咗。直至到咧我見到呢一個勁藍色嘅，哇，好開心，好靚。同埋咧，我最近都幾中意着 Converse 嘅鞋款啊，因為佢個款式咧比較 classic 啲啦。咁但係咧，佢而家最近推出一啲嘅新嘅款式啊，或者啲 crossover 咧，都令到我有眼前一亮嘅感覺。今日咧就介紹呢一款 crossover 咗嘅 Wave Trainer。好啦，呢對鞋有咩咁勁咧？嗱，首先咧。大家唔知道識唔識一個牌子叫做 Eder Era， 佢係嚟自韓國嘅，2014年嘅時候咧已經成立㗎啦。最近好多朋友咧去韓國啊、首爾啊嗰啲去旅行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一定會去 Eder Era 咧望下佢啲衫，朝聖下咁樣啦。因為咧最近其實都幾潮嘅。上年咧，如果你喺 IG 又留意咧，你會見到有人咧孭住好大個嘅藍色紙袋啊，喺韓國周街行啊，嗰個就係 Eder Era 啦。咁咧，其實喺韓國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。佢本身咧推出嘅衫褲咧，雖然望落去比較簡約啲啦，咁但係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前衛嘅設計嚟嘅。而且咧佢亦都有啲解構式版型啦，都非常之受歡迎啊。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佢推出嘅衫咧係冇分男女嘅。以前咧曾經試過有啲系列咧，直頭係冇分 size 添。喺韓國嘅一啲街頭啦，無論男女咧，好多人咧都會着 Eder Era 嘅，甚至乎你會見到有啲韓國嘅明星亦都有着呢一個牌子添。所以咧，其實近年咧 Eder Era 咧都非常之流行啊。如果大家咧嚟緊有機會去首爾旅行嘅話咧，可以去聖水洞嘅旗艦店睇下，佢入邊有啲幾特別嘅裝置藝術啊。以太空宇宙為主啦，咁亦都有飛船啊、隕石呢啲咁樣嘅入邊。其實你去到韓國好多鋪頭咧，真係好大好靚。入邊咧，除咗當然佢哋賣佢哋嘅產品之外咧，佢哋嘅裝修咧係非常之有藝術感啊。咁當然啦，人哋地方大啊嘛。咁你喺香港其實我覺得一個豆腐潤咁細嘅地方，其實都幾難做到呢啲咁嘅嘢。所以我覺得去到韓國咧，你可以留意下。每一間鋪頭咧都有啲好靚嘅一啲裝置藝術，亦都可以切合翻當時嗰個 collection 啊，或者鋪頭品牌嘅主題咁樣啦，非常之正啊！咁而 Eder Era 咧，其實都同過好多唔同嘅品牌合作嘅，因為佢實在太潮啦。之前同過 Zara 啊、Casetify 啊、Maison Kitsune 啊，同埋今次輪到就同 Converse 合作推出呢一款 Wave Trainer 啦。而 Converse 嘅 Wave Trainer 咧，其實已經係推出咗好多年㗎啦，係一款非常之經典嘅一個復古跑鞋嘅款式，已經可以追溯到去1989年啦。當時推出嘅時候咧，呢一款 Wave Trainer 咧已經好受歡迎㗎啦，因為佢有一個咧非常之簡約嘅一個外形啦，而且咧佢中底咧係一個好舒服嘅一個 CX 泡棉啦。咁當時嚟到講咧，一推出已經係非常之受歡迎啦。今年咧4月嘅時候咧，其實 Converse 同 Invincible 咧推出咗一款 Wave Trainer 鞋款，亦都係限量100對嘅 Friends and Family 啦。
而事隔2個月，去到而家就推出呢一款同 Adair Era 推出嘅呢款 Wave Trainer 啦，亦都係勁靚仔啊！呢個系列咧就叫 Refound， 因為本身咧 Adair Era 咧都玩嘢嘅設計，所以咧今次就係一個咁 classic 咁簡約嘅鞋款上邊咧玩咗好多特別嘅細節啊！好啦，嚟睇下對鞋嘅細節啦。點解我咁中意呢？首先咧，我本身係好中意麂皮嘅鞋款嘅。你會見到呢款鞋咧，上面用咗好多唔同層次嘅麂皮同埋網布去組成啊。咁本身咧，我覺得一啲鞋就算佢一個顏色嘅通都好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上面運用咗好多唔同嘅材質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吸引我嘅。你見到今次呢個鞋款啦，除咗呢個鞋頭嘅位置係用咗網布之外咧，其實上面咧仲運咗皮革啊。你見到呢個係啦 Converse 嘅 logo 嘅位置咧，就係用咗一個有紋嘅一個白色皮革啦。跟住咧鞋頭呢個貼位就係用咗一個咧長毛嘅一個麂皮，而去到咧鞋身呢個部分，呢個藍色咧就係一個短毛嘅麂皮。咁其實咧幾個層次擺埋都幾靚仔啊。而去到咧呢度咧有個深藍色嘅部分啦，都係用咗一個皮革嘅。咁咧幾個材質嘅配合咧，我覺得咧整體望落去咧非常之靚啦。而咧亦都好多細節上邊加落去咧係好有 Adair Era 嘅一個品味喺度喎。嗱，譬如你見到啦呢個位置鞋帶球，咁 Adair Era 咧一個好signature嘅一個俄羅斯方塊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你會見到咧佢今次就變成一個銀色嘅金屬鞋帶球，咁啊幾靚嘅。咁但係咧佢因為我唔知啊呢個位置咧係比較闊啊，呢個嘢咧係會走嚟走去嘅。如果可以 fix 喺中間咧就更加好啦。另外去到呢個位你見到啦，嗱其實咧我就拆咗出嚟嘅。原本咧 Wave Trainer 係咁嘅樣嘅，係啦，當然冇後邊條繩啦。但係今次咧除咗加咗後踭呢條皮繩之外咧，就加咗一個鞋蓋啊。你見到呢個位幾特別，就咁望落去咧有少少似 Fishfin 以前嘅一個鞋款啊，少少厚度啦，唔係薄ít ít嗰種。咁入邊咧係一啲皮革啊。而呢一塊鞋蓋上面咧，亦都有啲唔同層次嘅麂皮組成嘅，而且咧整對鞋咧用咗藍色，但係用咗白色車線啊，個感覺咧非常之靚仔。呢對鞋拆咗個鞋蓋咧就係咁噶啦，個鞋蓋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一塊咁嘅嘢，係啦。另外咧，除咗呢個白色鞋帶之外咧，今次仲跟咗一個藍色嘅鞋帶。冇錯，咁啊如果你擺埋上去咧，其實都係成對鞋會更加藍色啦。但係我自己就中意白色鞋帶多啲嘅，而且咧佢係米白色，我覺得咧同呢一個做舊咗嘅中底咧都非常之配合啊。另外值得留意嘅咧就係一個勁靚嘅鞋盒。呢個鞋盒咧，首先藍色好靚啦，側邊勁多 logo 啦，係啦咁樣。但係咧你見到咧上面係做一個磨砂嘅處理嘅，成個鞋盒都係嘅，每一邊都係一個磨砂。咁啊，好有質感嘅，咁咧，我覺得配合翻呢對鞋嘅麂皮材質咧，我覺得都幾配合嘅喎。另外咧，除咗呢一個扣之外咧，穿鞋帶咧亦都有個金屬扣嘅。嗱，咁喺呢個鞋蓋上面有啦。另外咧，如果你拆咗個鞋蓋咧，一樣都會見到嘅。所以咧，一對鞋咧就有兩個玩法啦。你中意加個鞋蓋落去，感覺望落咧就會比較大對少少啦個鞋。但係如果你想瀟灑啲，感覺望落去輕巧啲嘅話咧，呢對鞋咧又可以拆咗個鞋蓋，就變成一個咧比較 classic 嘅 Wave Trainer 嘅款式啦。咁一對鞋咧就兩個着法，幾正嘅。另外去到後踭嘅部分啦，就會有今次雙方聯成嘅字喺度啦 ，Adair Era 同埋 Converse 嘅 logo 都喺呢度。另外，我覺得呢一個好靚嘅位置咧，就係中底嘅部分啦。嗱，見到咧就用咗一個手繪形式嘅一個舊化處理啦，咁係一個中底上邊。咁平時你見到嘅舊化處理咧，可能就係比較黃少少嘅一個中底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你見到有一個黑色嘅一個點點嘅紋啦，咁係一個手刷形式擺上去嘅。咁所以咧望落去咧都幾特別，個感覺咧其實有少少似 Mihara 嗰種啊。
去到大底啦，就係用咗一個生膠大底啦，紋理咧都幾特別嘅，好靚。整體望落去咧就有一種復古嘅感覺，但係加咗一啲咧比較潮流嘅元素喺上面啦。鞋舌咧呢度兩邊都係唔同嘅，一邊咧就係 Converse， 另外一邊咧就 Ada Era 嘅 logo。今次咧除咗推出呢一個 Wave Trainer 嘅鞋款咧，其實咧呢個 crossover 都有推出一啲服飾嘅，我自己就冇入手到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都幾靚，佢本身咧都係玩一啲比較簡約啲嘅設計啦。尤其是嗰件西裝褸，我覺得咧就深灰色，但係咧格旯底呢個位置就係有呢個勁 sharp 嘅寶藍色喺度，我覺得都幾靚嘅，一個好傳統嘅三粒紐設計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留意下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次咧就淨係入手咗呢一款鞋款啦，我覺得實在好靚仔啊！好，嚟試下呢一對 Ada Era Crossover Converse 嘅 Wave Trainer 先。呢對鞋咧非常之靚仔，好中意呢個藍色啊！呢一種藍色咧，基本上咧可以配襯好多唔同顏色嘅衫都 OK 嘅，同埋呢款咧比較 classic 嘅款式，襯唔同嘅風格當然亦都可以啦。我自己咧就會比較推薦襯一啲素色啲嘅衫啦，咁你可以揀啲全黑啊，或者其他一個通嘅顏色都 OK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玩一啲顏色呼應嘅。如果你揀一啲上身衫係藍色嘅話，或者帽係藍色嘅話咧，都可以呼應到呢對鞋。但我今次咧就玩咗一個全身都係牛仔嘅一個配搭。今次咧上身同下身都係嚟自 Staple 嘅，咁啊一件牛仔外套啦，一個 zip up 嘅。另外咧下身咧都係同一個 pattern 嘅 Staple 牛仔褲，咁啊呈一個錐形上闊下窄咁樣樣，望落咧個線條就會比較好睇啲啦。而且呢個褲腳唔係好闊嘅話咧，就可以 show 到多啲鞋款出嚟啦。呢對鞋咁靚就唔好嘥咗佢啦。如果着一啲闊褲咧，基本上都冚晒成對鞋，就睇得冇咁清楚，冇咁靚仔啦。咁另外咧，當然啦，要型格啲，有啲韓風，揀翻一款咧 Gentle Monster 嘅一個黑色太陽眼鏡，咁就搞掂㗎啦。整個感覺咧都唔錯啊，我覺得。好，呢一對咧 Ada Era Crossover Converse 嘅 Wave Trainer 好唔好着咧？嗱，首先本身呢對鞋咧係1989年就已經推出嘅一個好 classic 嘅跑鞋款式啦。佢受歡迎嘅原因，因為佢係好舒服嘅個中底，所以咧我首先覺得着落去已經係幾唔錯噶啦。同一般咧你着 Converse 嘅一啲平底鞋款咧就比較係更加舒服啲。咁啊同埋鞋底咧偏向比較厚啲啦，所以着落去咧都有唔錯嘅着用感。另外今次咧專登一邊咧就拆咗呢一個鞋蓋，就可以 show 翻入邊嘅 design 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示範俾大家睇下，就係有鞋蓋嘅時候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咧我自己咧就偏向中意有鞋蓋嘅設計啦。首先因為呢個設計咧都係同 Ada Era Crossover 先至有啊，所以我覺得非常之特別啊。咁我就保留翻呢個鞋蓋就會靚仔好多啦。好啦，呢對鞋要買咩 size 咧？着翻自己魚碼就 OK 噶啦。我自己 Converse 咧平時着開 US9，其他牌子咧好多都係 US9，呢一款揀翻 US9就冇問題噶啦。如果想支持下咧，我拍多啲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。有陣時咧仲有啲優惠啊，有鞋送啊咁添嘅。同埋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今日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有 Superfans， 自己搞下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自拍號係講呢一款喺韓國潮到爆嘅 Ada Era Crossover Converse 嘅 Wave Trainer， 勁靚啊！好，係咁先，下次見啦，拜。